咧，輸家通常冇講咁多，係嘛？下次要寫晒啲地咁啊！如果唔係，照再查過再先可以做。好嚴謹啦，串啊！太串啦，邊個還驕兵？係啊，係嘛？冇話唔明啊，大哥。我自己知自己寫乜。好，咁進入我哋嘅搶答題環節，耶！搶答題設有10條題目，每條2分，最後一條題目為5分題，最高分嘅組別獲勝。我哋會乘勝追擊。係啊，我哋覺得 Harry 得1分咧太少啊，但係點樣咧一次過衝翻幾廿分？因為我哋我唔想講咁多嘢。佢哋唔識㗎唔啦。係唔講啲嘢啱嘅，因為咧輸家通常冇講咁多，係嘛？好醜怪㗎。都已經唔同我哋一般見識。開始。開始。好，第一題，懷疑我當天幾多歲，令我寫了一句不怕流淚。懷疑我永遠不會累，就來10行，列明10個壯舉。哦。唔係，我知。得。好了。給自己的係。懷疑佢寫少靚，唔係睇。我想問下睇先，呢個咩字喺度？撞緊我哋嘅。中書慢啊！我睇到咪得咯。我睇唔到三隻中書慢喎。我睇得明個歌名，但係睇唔明個唱一者。開始寫呢個歌手名嘅。係啊。我唔知係3隻定4隻字嘅。讀一樣讀。係真係。呢個咩字？你想寫咩字？書咯。係咪呢個書啊？唔係呢個書。係咪咯？係啊。唔緊要，呢個同音字，我哋最緊要快嘛，我哋係目標為本，唔係中書嘛。其實冇人話要寫歌，正撚其實好似真係冇人話要寫歌手，我哋唔係，佢寫歌手係同我講邊個歌手俾天使啊，但係我睇唔明係邊個歌手啊。係啊，咁錯歌手咪錯咯，寫錯字係嘛？好，第2題，年華像逝水沖走幾個愛人與知己，抬頭命運射燈光柱照下來，剩我跟你。係，我知，你第一。你嘅歌名，你嘅歌名啊！你嘅歌名啊！好中意啊！細個呢首歌我都。死咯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唔係呢個。裝下先。係咯。我記得。你嘅歌名啊！死啊！係。好，請出示相頭。依為命。係啱咗。好想唱出嚟，但係我驚俾咗天使。係，所以唱俾我聽。好，第3題，是你不想我啦，甚至不找我啦，無非幾天變化，就像刮我幾千巴。啊！唔係。李家春。錯。請寫好先撳鐘。睇唔明。咩啊？呢個離家出走喎，離家出走，離家出睇唔明喎。錯，兩邊都錯。唔係。哦，我知，我寫。啊，好你啦。心亂如麻。係，冇錯，啱嘅。太過分啦！俾人慢超時好多，你做好多手，我係佢嘅 fans，我唔做識。7首。我會對唔住我嘅歌手。Janice，請原諒我，我一定會記得。你咁講第3但係你答錯咗一次喎。咩事啊？我會走啊嘛，離家出走。呢段唔得。好，第4題，然而誰明白我沒你們所想的堅壯？我很想找個人對我說別怯慌。 113。Chris 嗰邊快啲嘅。唔緊要啦，俾佢試下最後。我哋唔可以欺人。好串啊！太串啦！邊個還驕兵？係啊，太串啦！都未啱開喎，大哥。我哋唔係驕傲，我哋係憐憫。好，第5題，緊緊擁抱意外，我用什麼感到被愛？沿途陪着你，手鬆下來，嚟多次。遺留10寸空間，誰相信
你在乎我，若拉僻拉闊，隨時會分開。話拉佢條拉佢好痛。呢個係一個男歌手，喺2000年嘅作品。我應該冇聽過。已經唱成首都未聽。係啊。背過嚟啦。好，誰都知雙手可緊扣，不依不捨的背後，這個信念有多溫柔，從害怕會被擁有，直到氣力不夠。可唔可以嚟多次？唔咁咁大聲講嘢，但係咧，講少提示呢個隔離覺得好唔抵我都睇咗你一題啦。係啊，我真係覺得好唔抵啊！但係諗唔到啊。有借有還。咩有咩我哋自己諗到㗎，係嘛？係咯，自己講到係咯。靈魂中指啦。係咯。十指緊扣，邊個唱㗎？張智霖。這個係最實用溫柔係啊。聽過嘛？聽過嘛？係啊。係咯。我未聽過。好，第6題。戶前着到老，不死都疲勞，還是跟你痛快結束。為承諾守得到，怕拖都變義務，沒法稀罕你這情操。死咯！我諗緊我平時有冇聽過啊？可唔可以讀多次啊？但係我唔記得咗咩名。戶前着到老，不死都疲勞，還是跟你痛快結束。為承諾守得到，拍拖都變義務，沒法稀罕你這情操。繼續攞啊，繼續攞啊！我知邊個。下一段，去吧，猶如候鳥飛走吧，未奢想你迷途知返。自由來換失戀那代價，你真的相信值得嗎？好，Chris 嗰邊啱。放生。放生咩唱㗎？關心關心妍係咯，關心妍。愛你如意放生你嗰度。可以。好，第7題，誰強韌，誰長壽，誰便算勝利，擊不碎，仍然共你企在這裡，捱着等身邊指控死去。唔得，我哋寫埋先可以講。係咯，得㗎啦，完㗎啦。阿 Chris 嗰邊答啱嘅。明啊？係啊。冇問題。OK 啊，OK。我哋輸咗你知。通常輸啲歌嚟。睇我以前寫多字啊。下次要寫晒先地咁啊！如果唔係，照再查過再先可以做。好嚴謹啦！好嚴謹啊！好，第8題，連續2次綠燈都過度了，與他再愛幾公里，當這盞燈轉紅，便會別離。少女的祈禱係，冇錯。你上邊答。成最勁，我真係好樣。好，第9題，你像財物，要守秘密，你就藏在我心。用什麼雙手雙腳找你身？以後閒人就勿近。未寫好，未寫好。要查咗你寫個。潛龍勿近。係啊！燈哎，唔係喎，潛龍勿用。係，你寫完答。我已經寫緊呢個啦。佢嗰邊答啱加2分。你唔講潛龍勿近咧，可能我都當你過關。我真係冇計，唔係你睇唔明啊嘛，睇唔明係要講嘅，寫靚啲係嘛？唔好話唔明啊，大哥。我自己知自己寫乜。而家咪 last 題5分啊！係啊。最後一題我哋而家3-5分啱啱好啦，last 題5分，仲可以有機會追嘅。好，第10題，長期服務付出不等於你有義務，閒來想想，亦有一點不知所措。未聽過。係咯。舉手。有冇感覺就似聽到聲音，可是捉不到。但你一站在人群裏，便會把你看到，無從投訴。好 OK。高妹係冇錯。今次嘅對決咧，就係由 Chris 嗰邊贏咗嘅。
唔係啊嘛，唔係咁廢咯。你食啊？好啊，大佬。真係連多試下先。真係痛，真係痛。一下。哇！ OK 嘅，呢下攬過去唔計㗎。哇，好急！咁今日咧好多謝兩位嘉賓嘅嚟臨啦，耶！玩得好開心啊！其實咧細個你哋有冇聽過啲頭先嗰啲歌曲㗎？有啊，大部分都有咯，但係有幾首真係冇聽過，即係高妹啊，高妹冇聽過嗰啲啊，冇聽過。唔係高妹有6尺高喎。係，唔係你有同感啊嘛？一個係啊，6尺高咩？一個明爭啲啲啊！我都爭啲啲。咁咧其實係啦，主要點解我哋玩呢個遊戲咧？主要都係當然係想大家回憶下以前嘅歌啦。好多人咧都話咩而家嘅歌唔好聽，以前嘅歌好聽，咁我唔同意嘅。只不過而家啲人多咗玩啲唔同嘅手機遊戲，多咗嘢咧，咁希望大家都多啲咯。咁你哋其實平時而家都好聽而家嘅歌？有啊，即係 K-pop 啊，香港嘅。香港聽邊個？其實我都係聽舊歌，即係聽謝欣怡啊嗰啲。濕度。唔係謝欣怡啊！我想講相對濕度。相對濕度。我就聽呢個我嘅偶像衛蘭，係啦，跟住之後香港歌啦，普通話啦，跟住同埋呢個泰文歌我都有聽嘅，咁所以大家各位觀眾，如果你中意呢啲遊戲，就記得俾 like、俾 comment 同埋訂閱我哋頻道啦，仲有記得分享翻俾你啲朋友，多啲支持我哋頻道。到你翻俾我呢邊，咁樣耶！小事，小事係嘛？係啊。最緊有隻腳有雞人。